需要用咪。OK， 咁啊，羊毛好定係羊絨好啊？羊絨啊？點解 ？Cashmere 啊 ，Cashmere 話貴啲啊 ？Cashmere 有咩好處啊？保暖啦嚇，仲有咧輕啦，呢個好重要，輕唔輕係好重要嘅嚇。好摸啲啊，即刻可以摸，不過唔好摸我，唔緊要，摸我啲衫 OK。咁我成日都解釋，我想解釋多少少就係羊同埋羊絨咧，好多人都覺得羊絨真係叻晒嘅係嘛？如果羊絨喺度，羊毛可能喺呢度。咁正間啊係啦，咦係啦，因為咧我有少少保留嘅，因為我哋一直都係用緊 micron 嘅，大家明白 micron 唔使講啦。羊絨我哋就大概用緊15.5 micron 嘅，即係用頭髮粗幼直徑啊，越個 number 越大，嗰個羊嗰個纖維嗰個 fibre 嘅纖維就越粗。咁如果越幼咧就越好。咁羊絨我哋平時用緊都係15.5 micron，你陣間仲可以可能 feel 得到。但係其實羊毛千祈唔好睇少佢啊！佢隨時可以去到13、15至12。我正咁我頭先解釋過啦，羊絨咧就係通常我哋15.5米啦。咁陣間你喺片裏邊咧，亦都見到咧，我哋叫 baby cashmere， 其實係大概1990幾年開始咧。咁我哋老闆咧就開始喺木門嗰度講喂，不如 BB 仔12個月至14月第一次取絨嗰陣時攞佢出嚟啦。即係 cashmere 係15.5米長 ，OK？ 咁 baby cashmere 咧大概係13米長。嗱，唔好睇少呢12米，爭1米啫。隨時0.1、0.2嘅 micron difference 咧，嗰個價錢係相差好多㗎。如果你做 cashmere， 如果你做開 cashmere 都你就知㗎嚇。12 micron、13 micron，呢度都得你。大家可以想像一下，一粒我買俾我太太嘅鑽石仔計咁大粒幾多錢，同埋一粒咁大粒嘅鑽石係幾錢？你用呢個想法知啦，因為可以幫我求嘅，因為你無論羊毛好啦，或者無論你 cashmere 都好，你唔好話一樣。今年俾個12 micron嚟玩下嚟得，因為佢話或者不如有冇去過洗毛嘅廠啊？即係嗱，頭先你見到呢啲原材料啦，其實呢度係有原材料嘅，不過如果大家食唔慣咧，就大家盡量唔好打開。有冇去過邊位朋友去過洗羊毛廠 ？OK， 洗羊毛廠咧，通常咧個廠長咧就開之前咧就會有警告 PPE， 咁好似你咁生晒咁就走㗎啦。通常都係2個人嘅，一個係廠長，一個就係有個有人3人咁就係走㗎啦。因為頭先解釋過，羊毛係好大嚟㗎。通常洗8次，第一次咧厚到好似朱古力咁厚嘅啲顏色同埋個黏稠度啊，洗出嚟用仲簡單細，洗8次先至成嗰個忌廉咁色。所以如果有機會去洗毛廠，千祈唔好食麻煩。話俾你聽，哇！嗰種味簡直你冇喎，因為一生個毛仔你黐入嗰裏邊啦，因為真係冇人可以裏邊㗎，因為通常都兩個人嘅，一個就係咁細，一個就係不生唔到個走。等佢洗完之後，洗完8次之後，出嚟嗰陣水啊，都仲係好似忌廉咁色，所以非常真。咁所以有機會就可以放下，裏邊有晒粗毛其實呢個未處理過㗎 ，OK？ 一兩色嘅就係啦，咁唔會中間有其實中間有個咁，但係我哋用中間用白色個白絨同埋個紫絨，亦都好問我點解紫絨叫 brown？Anthony 咪認錯咗。我問過啲好多行家，佢哋都話紫絨啊嘛。我點解叫 brown 嘅？唔紫絨咯，冇得解。總之係想用，係啊！你如果你外邊人可能知道一樣嘢嚟啫，都係講緊廠出嘅啫，係咪先？我媽都識啦，嗰個風筒啊嘛，嗰個 NDD 啊嘛。咁但係真正嚟講咧，織布嘅紗同埋手織羊毛嘅紗咧係好大分別嘅。係我哋唔會出嗰啲嘢。工業用嘅咧，只係我哋原材料紡完紗之後就即刻我哋做我哋織布嘅。咁紫絨咧唔識啦，唔係你講埋呢個嘢。咁可唔可以用白絨嚟做深色嘢咧？得唔得？你知唔知我老闆同你講咩？你用我啲白絨嚟做深色，佢 HR 嗰度係咯，你知唔知貴30%喎？你唔好嘥嘢啦，你明唔明啊？燒出嚟好似燒紙咁，咪咩嚟㗎？cotton 咯，係咪？好似燒紙咁味啊，冇乜臭味嘅。咁如果燒完之後好臭，有啲好似唔係咁好味咁啊，羊毛啦，或者話 cashmere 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係最簡單，亦都係最快同埋最平嘅方法，係電子嚟嘅嚟分別羊毛同羊絨咧，係有4個人嘅，啊嗰個人大家明啦，再問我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冇電子嚟嘅嗰間實驗室冇
電子屏嘅係根本 check 唔到陽毛陽光分別啦，因為冇電子屏係度唔到呢個厚度，只係到呢個方法嘅啫。好啦，500個微米，500個微米以下羊肉，以上120支羊毛，150支羊毛，170支羊毛，喺晒呢個表裏邊，我背晒㗎啦，你都可以背㗎，170支15.5米。好啦，之後就可以開始放佢哋出去自己食草啦。即係當然啦，呢個係春天啊、夏天啊，冬天就得啦。冬天係冇晒冚住晒佢哋個本身咁嘅毛咯。開始人都冇講下，問喎，係啦，喂走咯，佢話喂出去食嘢啦喂。鹽啊！佢除咗食草之外，佢要攞翻啲礦物質奶翻啲鹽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唔健康㗎，一定要奶鹽㗎佢哋，擺定喺度俾佢奶㗎。鹽嚟嗰啲個牧民第一時間做呢樣嘢，見到佢非常之重要啊！呢個動作啊，即刻擺喺太陽入面曬啊！曬乾佢同媽媽舐乾佢啊！如果唔係凍親咧，因為所有原材料都係非常之嫩嘅，即係長頭髮嘅女仔啱啱起身嘅時候睇得出，細個字 ，OK， 亂晒嘅，咁咪要襟平啦，疏順佢嘅 polarization 啦，咁跟住就開少少 opposite direction elongation 加 twist， 咁就係條叉線啦，簡單啲係咪？一定要 elongation 喎 ，OK， 如果你 elongation 根本你唔拉長嗰度。加個 twist 落去，嗱，中國上邊平時咧就係剔手邊做個耳，我就唔講廣東話啦，係咪？加邊啊？就短啦，因為你個 fiber length 短啊嘛，咁所以我成日都留意下，男仔頭髮同埋女仔頭髮可以變成一條好靚嘅邊啊，同埋你梳完佢先可以結到好結實嘅邊啊嘛，男仔可唔可以結邊啊？點結啊，大佬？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女仔頭髮長嘅時候，可以反映到好快嘅羊毛，織到條好快嘅紗線，可以攞嚟做西裝。如果短嗰啲咧，就攞嚟做大褸、把毛，就唔使攞嚟放條 woollen yarn 正放紗線。平時我哋做 woollen yarn 就係毛嘅紗線啊，粗放嘅紗線。OK， 好啦，講下叫梳絨啦。梳絨呢個步驟咧係令到你成塊布，我俾你摸緊㗎啦，有冇緊嗰啲梳絨個布係啦，嗰個分裏邊摸到㗎啦。呢個咧，我點解包住咧？唔係一個矜貴，呢個係嚟起絨嘅，好吉手，隨時吉到出血。如果我擺咗落裏面咧，我成個袋就俾你起絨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可以袋住嚟㗎嘛。嗱呢個咧植物嚟嘅，咁其實咧平時咧。喺我哋公司其實喺意大利嘅廠咧，通常都係排晒好晒，我哋 waste 我哋叫起絨。如果係靚嘅羊毛咧，佢出嚟師傅手勢做得好咧，出嚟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呢度話喂，條骨好難直喎，係嘛？西褲咪都有條骨㗎，你哋中意係咪啊？自細好簡單啫，加個對聲拉崙，乜嘢骨都唔會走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冇意思啊嘛，羊毛羊絨都係識得呼吸嘅。記住，真係識得呼吸嘅，真係可以吸你啲汗水嘅。如果你巴80%、20%或者30%落去 process， 你完全飄晒所有羊毛同埋 cashmere 佢自己本身嗰個特性出嚟，就係師傅嚟。點解？因為歐洲人從來未有吹麻大校呢樣嘢，因為佢哋我哋呢兩人平時嗰隻顏色咧係嘛，佢冇披麻大校噶嘛歐洲人。我一直都同佢講 flannel fabric 啊，咩 flannel fabric 啊？咩嚟㗎？點解唔着啫？我哋個個都着啦，又涼又爽，因為麻好通爽㗎，好涼㗎，係咪先？麻真係，但係最麻煩係咩啊？炒咯，唉，呢個你真係講得好啱啦，炒咗麻煩啦。嗱，講翻多少歷史，中世紀嘅時候咧，只係得 logo 嘅，真係 logo 嚟啊，有錢人先着，點解？屋企有6個工人同佢燙衫啊嘛，我屋企logo從來會燙衫，燙衫你自己燙啊，大佬係咪先？嗱，點解麻真係巢？因為佢本身，如果你有機會睇到咧，麻本身佢個 fibre， 即係嗰條纖維咧，中間好似風芯嘅，中間好似我哋飲管咁樣㗎。如果有機會可以再同你分享下。咁所以咧，佢係會巢，同埋咧，覺得呢個麻咧係上色上得靚啲。
有紅色啊、粉紅色啊、紅色、藍色，比羊毛係上身勁啲㗎。咁所以咧，羊毛咧，你只係如果呢個係一個原材料嘅時候咧，你所有嘅 dye stuff 只係染喺個表面，但係嗰啲麻咧係無論外表同埋裏邊中心個空心嗰個 hollow shape 裏邊都 fill 晒所有嘅 dye stuff 喺裏邊。咁所以上色係上得特別好嘅。我哋個 dye 嘅黑嘅 percentage 係比羊嘅更加好。OK， 太深啦。跟住我見到你眼水講緊咩？有需要大家再交流下。好啦，點解講到2020之前咧？因為真係，不如我哋飲咖啡。咁即係兜巴星我哋係咪先？唔炒就唔係麻啦，啱先？炒即係麻㗎嘛。咁即係再同佢傾咗之後咧，就整咗呢隻出嚟啦。呢隻我哋牌子咧，唔係牌子，個名嘅牌子佢呃咗呢個。嗱，好多人話 Anthony 你係咪做個手腳啊？快波係嘛？真係真啊！真係啊！大啲100%呢兩嘅，緊要摸，我慣咗俾人摸啦。錯，阿姐條衫，我明嘅 ，pure linen 嚟㗎 ，pure linen 嚟㗎，真係 pure linen 100%嘅linen。嗱點解咧？簡單啲，頭先我解釋過，無論佢嘅，因為佢原材料嗱，其實好多地方都養緊麻嘅。Irish linen 啊，好多都好啦，都係麻嚟嘅。喺海邊，咁麻咧本身我頭先解釋咗啦，佢點解可以令到佢第一通風啦？因為佢真係可以係好涼快嘅。咁佢呢隻平時咧，我哋嘅紗線條經紗通常雙股㗎啦，大家都知啦，位紗單股簡掂 ，OK。但係呢隻三股嘅，點解？因為佢哋本身個 fibre 夠晒油，喺諾曼第攞翻嚟法國。其實諾曼第一個好好地方，有機會去睇下，唔係旅遊嘅，即係因為嗰度真係產生多好靚嘅原材料。咁其實中國都有，但係中國嗰啲原材料嗰個 fineness 就真係唔夠佢咁好。OK， 咁所以第一係三股紗啦，呢個三股紗明㗎啦，唔使講係咪？兩股紗，因為如果你 K 寶嘅紗咧，係一定要你條原材料好翻，你先擺到 K 寶嘛。好多人話：哇，呢條一隻叫6 K 寶㗎，你唔知咗6派寶嚟咗，即係你將條麻繩咗喺身上邊啦，明唔明啊？你雙股已經好夠㗎啦，你三股已經或者係證明佢原材料流，再加上佢本身每一條都 high twist。high twist 係咩啊？簡單啲，平時一條紗線一個 kilometer TPI 1280 TPI 食 turn per meter 幾人？即係話你平時有轉個 twist 先可以放到條衫啊，頭先我見啦，頭先啊我 twist 佢啊嘛，啱嘛？剔手邊就會嫌咧，嗰個啊加個 twist 落去啊，啱啱？咁平時1280個轉咧，但係我哋150支嘅羊毛嘅 Australia 1280啦，一個 meter 裏邊。咁如果你加多300變成1580轉，即係加多300個 TPM 位咧，走嗰啲，咁咧就變成一條 high twist 嘅紗線啦。條紗線上面 high twist 落去，即係我哋叫高 twist 嘅紗線。OK， 咁但係結果放手會點啊？銀標翻嘛。你綁完條紗之後，你再加多落去，由1280變成1580嘅時候，你真係會變銀標出嚟。咁好簡單，又走去揾阿廠長去解釋翻俾我聽。有一個空嘅紗咧，再掉去做3次 piece setting， 就 high twist 就搞掂咗條紗線。即係話呢塊布嘅特性就係、第一，佢係3條披布，即係 3 ply yarn， 再加埋 high twist 紗線，仲有佢嘅重量。因為佢嘅 durability 同埋佢嘅 resilience 係非常之回復得快。嗱，佢唔係唔炒啊，佢炒啊，但係抗皺性非常之好，佢復原性非常之快。但係如果你係冇咁重嘅，我唔知。如果冇可能冇呢個效果，但係呢個係大家。